嚟到真英雄素食廚房，咁咧就我哋呢一次咧係第一次，我哋有同學會嘅聚餐，咁亦都加埋今日咧，我哋有個素食烹飪嘅比賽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活動就繁多㗎啦，除咗有好多嘢食之外咧，另外仲有同學出嚟會一間比賽啦。咁佢哋都會煮佢哋拿手嘅菜肴。因為我哋素食學院咧，其實我哋嘅宗旨就係希望將素食嘅信息帶俾其他朋友，咁就希望將素食呢個意義咧，對於地球嗰個減排啊、減溫室效應、減呢個溫室氣體嗰個功用咧係有超過80%嘅功效㗎。咁所以我哋好極力喺呢方面咧就推廣嘅。咁希望今日大家咧喺食呢個豐富大餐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將呢個信息傳播開去。咁而今日參加比賽嘅朋友咧，希望佢哋將來可以將呢個即係我哋學院嘅精神啊，去到其他地方發揚光大。呢度邊一位學過呢個素鴨㗎？呢個而家好唔好食啊？咁樣。咁啊呢位咧就係叫梁太，咁佢煮素俾人食嘅。我有咁嘅機會就去探訪到佢，咁我就鼓勵佢要學咗之後咧，你個菜式做得靚咧，咁啊自然服務嘅人就會多啦咁。所以咧佢又學到而家。呢個娃娃菜同埋粉絲咧就係煮緊先，呢個上湯嚟嘅，煮緊佢。咁然後呢度咧就係有個菜膽，呢個菜膽咧就係嗰個冷河，係啦。咁咧就擺定喺度備用。係得啦，我咧就係做義工，做我哋嘅翻譯嘅，即係將嗰個我哋嘅視頻嘅中文咧就翻譯翻成英文嘅，所以咧世界各地都能夠有外國人咧可以聽睇得到我講乜嘢，我煮乜嘢。佢咧就喺呢度學素食咧就唔係太耐嘅，咁但係佢好有心機，好有誠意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佢亦都自己揀咗一份咧，就係佢係拿手嘅，咁就係煎素蛋啦。我頭先加咗啲油啦，加咗啲迷迭香啦，咁咧就跟住落啲鮮腐竹落去啦。咁咧而家又加啲水落去啦，煮腍啲啊。加多少少油，係加咗少油，加咗呢個素蛋咧就煎嘅時候咧就唔好加鹽喎，知唔知點解啊？知。因為咧就會令到啲腐竹咧就唔會腍身嘅，咁唔會腍身咧就唔會好似蛋嘅質感啦，就會硬啦，又會鞋啦。係啦，加啲水同埋加油，差唔多煮腍咗啦。咁咧我哋要加翻啲味落去嘅喎。咁我呢度咧就整咗啲叫做蘿蔔仔。咁啊蘿蔔仔咧就係用啲糖啦，同埋油膏啦，就有啲味喺入邊噶啦。素火腿。係啦，素火腿，佢真係素嘅。因為等佢均勻啲。好。
擺茶。輪到第3個菜式咧，呢個咧就係叫阿生，係做衣服嘅。咁咧佢今日做嘅咧就係茄子啊。咁嘅，啲再嚟咧就因為有啲啲話先咁咧。菜草菇豆腐，咁啊呢個點樣煮咧？咁啊你睇下，呢個就係煎。好嘢。香茅落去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每人一嚿嘅。唔，九重塔。落啲醬油，跟住咧就會油咯喎，白雪菜好多啊！我識講。大家好真係認識我，咁我開認識我咧，即刻食素啦。開始佢嘅素食啦，咁啊亦都佢好勤力嘅，成日都喺屋企咧學完咧，佢就猛咁整咧就係炒黃冬炒飯，咁係我嘅名菜嚟嘅呢個。咁啊佢哋睇下佢應該點樣炒。蘿蔔咧就再啲色啦，就更加靚啲啦。咁我而家咧就阿同學，你講俾佢聽，應該咧就唔好咁樣戒啦，應該撳啫，撳啦，所以證明佢冇學過咯。撳碎嘅係啦，將佢撳。因為佢前後掌啊，前後對係咁樣啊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咁樣啊。呢個黃金片係黃金片。向西，係啊，佢做黃金炒飯，你煮嘅咯，係啊，永遠都話好揀都唔識煮都，好嘢啦，好嘢啦，睇啲草菇豆腐。第三個咧就係阿軒嘅黃金炒飯。哇！入咗3格。多謝你。兩個啊！係啦，就放咗2個，就係阿詹同埋阿梁太嘅。嗱，咁而家咧就要點樣去俾咧？但係咧諗緊咧頭佢一定係佢嘅得步喎。咁多謝我點解佢哋有粉絲幫我得步咧？因為佢係每一個料咧都處理得好好，而阿豆腐咧，因為我覺得豆腐唔係阿芝自己整嘅，但係我覺得個豆腐係好香，本身個豆腐好食。咁即係佢又整，咁啊即係季軍就係阿梁太啦，亞軍咧就係阿軒，冠軍咧就係Cynthia。我一食已經係知係佢嘅，因為佢識揀，媽媽打氣啊，媽媽都係贏咗。
佢個仔嚟嘅。哇，幾犀利！而家咧就係以29票去贏咗呢個優異獎嘅咧，就係 Cynthia。咁咧佢係一個大豆素蛋嘅優勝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代表咗你個努力。哦，多謝 Miss。咁咧就咁啊。好，好，多謝大家。仲有喎，想同 Miss 講下咧，Miss 忘記咗咧，佢話咧每個月咧都會搞呢啲 party 咧，佢話如果同一個月生日嘅人咧，就當係生日會喎。咁 Miss 我係呢個月生日㗎。係咩？出聲我唔記得咗。我唔知喎，因為你唱翻。咁啊整翻個蛋糕俾你啦！哎呀，你講錯啦！你嗰啲講嘅生日歡嚟咁我咧，多謝 Miss 成冇成啦，Miss 多謝。煮餸咧最緊要沉實，唔能夠太多花巧嘅。咧嗱，佢唔係參賽過，佢唔知道佢自己缺點喺邊度啊。咁而家話佢最主要咧就係好似阿慈咁，佢就係一個素蛋，佢就係簡單嘅菜式又好食，係呢樣啦。我可以講俾大家聽，要關注嘅係乜嘢啦？咁阿慈嘅咧就好有創意，因為佢個蘿蔔梯佢自己擺落去嘅，冇叫佢擺蘿蔔仔落去嘅。咁但係佢自己擺咗落去啦。係啦，咁佢要改善嘅咧就係佢太立啦，仲要好慢。咁就頭先講咗阿煎嗰個咧，就係因為佢係色香味都有。咁就入味唔夠，同埋咧個豆腐咧佢炒餸裏邊係唔吻合，因為個豆腐非常大嚿，佢嗰個豆腐咧就應該要開2刀，即係平下開2刀，咁就有3嚿，咁呢3嚿咧就啱好就配襯到，同個草菇咧就一模一樣嘅。嗱落豆粉嗰陣時咧，佢全部倒落去，佢個味道咧就嗰啲 steam 攻咗上嚟，其他咁你一拋落嘅時候咧，佢就全部個味咧就均勻啦。梅蘭茄子咧，因為今日咧佢係炒蛋份量咗，係落油鑊嘅時候，佢係個油係未夠滾。咁佢咁大紮嘢放落去嘅時候咧，嗰個水分就過高，嗰個油力唔夠，咁所以咧佢就馬上由紫色就變咗係黑色啦。個味道嚟講咧就係佢酸咗啲，因為我哋係落咗酸梅啦，同埋呢個檸檬啦。咁佢忘記咗呢2樣嘢係落好多糖嘅，又攞即係攞張，攞咗1、2、3，一路攞個位出嚟，開始頒獎。我3啊！係喎，3獎。呢個好暈嘅，第3獎咧就係嗱呢個咧就係人參冷製造同埋香茅，哇係啦，咁就有我哋咕嚕嘅。第2獎咧就係話洗面正啊，叫做洛神花冷製鹼。多謝。哇！大獎啊！哇！呢個大獎係犀利啦！哇！仲有個水仙花洗面，仲有個玫瑰香薰，哇！好啦，價值150幾。係啊。咁啊，仲有一支潤膚露。哇！係啊，咁啊，多謝晒你。